大家好，歡迎繼續收睇 Legend。喺穿越咗西藏之後，我哋嚟到一個文化、風景、道路都完全唔同嘅地方。歡迎收睇第2集新疆。喺第2集，我哋調返轉，由西往東面走。喺經過咗西藏最後一個地點日土縣之後，我哋揸咗14個鐘頭車，直接去到喀什市。經歷咗天上雅里最後一個點之後呢，我哋沿住昆崙山脈經過係一段又一段嘅隧道群，去到新疆嘅邊境呢，就不斷出現咗傳說中嘅風沙之城，成天都係沙漠。我哋喺葉城縣逗留咗1晚，途中呢，大家都可以睇到周圍都係一片又一片嘅風沙。喺到咗喀什之後呢，我哋第一個地方去嘅係喀什古城。呢度呢係一座2000幾年歷史嘅古城，以前呢係古絲綢之路嘅交通樞紐。大家可以睇到呢度裏面呢，基本上都仲係維持住一個好濃郁嘅西域風情。第2日，我哋繼續出發向塔縣方向。由於時間嘅關係呢，其實我哋冇行晒成個塔縣嘅公路嘅，我哋搜集咗2個最值得去嘅地方，又同大家一齊睇睇。白沙湖簡直係帕米爾高原上邊嘅一粒明珠，綠色嘅湖水同埋白色嘅沙丘互相輝映，實在令人目不暇給。夜晚呢，我哋返到喀什市區裏面揾咗個夜市，食少少嘢就準備返酒店休息，因為第2日我哋又要出發，向住沙漠地區繼續前進。新疆主要分咗南面同北邊2個區域，南部呢，俗稱南疆，簡單啲講，全部都係沙漠地區。喺呢度揸車呢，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因為沙漠地區揸車遇咗沙塵暴，其實路況會變得好差。原理有少少似3、4月嘅時候喺大霧山上邊揸車，好大霧，乜都睇唔到。中途我哋經過咗克木爾紅石林景區，呢一度呢，頭一部分呢都係一啲沙石啊、碎石路段，但係中途呢，我哋停低咗，放個航拍機上去睇下可唔可以拍到一啲我哋喺地平線上邊睇唔到嘅畫面。
喺紅石林附近咧有個景點叫烈焰泉，咁呢度咧地底含有豐富嘅天然氣，不斷喺啲岩石嘅罅隙度湧出嚟，所以咧我哋可以喺泉水上邊點得着火。哇！有冇拍低？有冇拍低？我哋穿越北疆嘅方法選擇咗行天山勝利隧道，呢個係全世界最長嘅高速公路隧道，長達22.13公里。呢條隧道最震撼嘅地方係國家直接鑿穿咗天山地底一個長年積雪、地質極度複雜嘅天山山脈。喺呢度建設一個隧道呢，其實都幾唔簡單。如果大家有興趣知道天山隧道行晒嘅感覺呢，我建議你可以試下連續走6次大老山隧道，不停來回咁跑。我諗大概就係咁嘅感覺咯。今次嘅行程呢，我哋會經過2次烏魯木齊嘅。咁第一次呢，行程就比較趕啦，咁所以呢，我哋只係稍作停留。咁呢一晚呢，我哋盡快揾咗間當地好出名嘅過油肉拌麵，叫做半馬奇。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去試下。嚟到北疆呢，真係冇半點風沙。喺天山山脈下邊揸車，望住呢一片大草原，真係心曠神怡。直到我哋揾到另一個景點安集海大峽谷。我哋繼續出發。今日咧，我想賣個關子先，唔同大家講我哋究竟行緊邊一度。咁呢一條路嚟講咧，頭60公里咧都係呢一啲炮彈坑啊、水凼啊嘅路。咁由於我哋成個行程都不係行呢啲路咧，其實都少有經驗。最重要咧係見到有牛啊、羊嘅地方咧，唔好響安逼佢哋啦，盡量慢少少，等佢哋自己行開。或者你可以學下我咁，同啲牛羊溝通一下。咩咩咩？過咗頭60公里嘅炮彈坑呢，我哋馬不停蹄揾到啲機位呢，就嘗試放個航拍上去，影得一啲靚景。其實由楨河縣出發咧，去到伊寧呢個地方，基本上全程係可以行高速嘅。咁點解我哋要走一個咁難行嘅路呢？為嘅都係靚景。歡迎大家同我哋行一次楨伊木道。好多人當伊寧咧都係一個中轉站，咁我哋反而嚟到咧，就覺得同烏魯木齊有幾唔同。喺呢度呢，走走停停，食下行下，悠悠閒閒咁過一日呢，休息足夠再出發都好重要。嚟到六星街，我哋繼續遊遊行行。我哋睇咗好多佢哋唔同嘅鋪頭，有啲好特別嘅 coffee shop， 亦都食咗佢哋好出名嘅雪糕古蘭丹姆。咁呢間雪糕店呢，其實
幾特別。入去呢，買咗雪糕之後呢，有好多嘅醬係可以俾你自己調製嘅。咁放假唔少得嘅，梗係想飲翻杯啤酒。要揸車又要飲酒，就可以試下佢哋嘅特產卡雅斯。你大概可以理解係一杯冇酒精嘅啤酒。伊寧嘅最後一站，我哋揀咗一個特別嘅景點，被稱為大西洋上最後一滴眼淚——塞里木湖。如果塞里木湖被稱為一滴眼淚，咁我諗呢滴眼淚一定係個天笑住咁樣流咗落嚟，因為呢度嘅景真係靚到令人目不暇給。我哋嚟到新疆呢，撞正佢哋放古爾邦節嘅假期。呢個假期呢，大概等於係我哋香港嘅農曆新年。本來我哋諗住繼續向北面跑，經過一啲小縣城，就去到阿勒泰地區，最後先返烏魯木齊。咁但係由於佢哋嘅假期，好多人同商店都放假，咁所以我哋最後都係決定直接行高速返烏魯木齊。返到城市最想呢，就係飲一杯好嘅咖啡。咁喺烏魯木齊上咗某紅色嘅小書，揾到呢一間西卡，鋪頭唔係好大。老闆係一個新疆人，非常之熱情。試咗佢哋最出名嘅主菜吊死角，相當之好飲。烏魯木齊大城市相當塞車，我哋去旅遊景點就一定要嚟到呢個大巴扎。大巴扎咧，大概嘅意思就等於我哋嘅步行街。由於放古爾邦節嘅關係，所以相當之多人。新疆嘅最後一站，我哋嚟到哈密大海度，過咗吐魯番之後，我哋直接進入咗園區，沿途都係一啲好難行嘅碎石，終點就喺哈密度出返去。呢度獨特嘅雅丹地貌，大家不妨從鏡頭睇睇。離開咗哈密，我哋好快就進入甘肅省。之後我哋經歷咗3-4日嘅行程，就會到達廣州。雖然唔係喺新疆嘅景點，但係我都為大家整理咗一啲我覺得好特別嘅地方。3個人1架車，34日嘅行程。呢度唔係日本，唔係韓國，唔係一個眯埋眼就可以出發嘅行程。我哋計劃咗成個月，完成到睇到咁多風景，當然非常開心。
但係同時亦都有失落嘅地方。例如我哋冇預計到獨富公路原來未開，但係我成日都係咁講，唔完美先係最完美，因為有唔完美先會有下一次。歡迎大家 CLS 我哋撳埋隔離嗰個鐘仔。多謝大家收睇 Legends，我哋下次再見。